嗱，今日咧我就會講一啲非常重要嘅問題啦。我諗你哋大家應該都冇懷疑到嘅。譬如話，我而家就偷咗你部機，咁咧我係賊嚟噶嘛，咁你部機唔見咗，通常你哋會點樣做咧？你就會走去電腦啦，或者你有 iPad 啦，login 同一個Apple ID 啦，就 find my iPhone，咁你就揾到呢部機。但係而家我呢一部機，你會見到咧係未解碼嘅 ，OK， 仲未解碼嘅。我可以點樣做咧？如果我一個賊，我可以點樣做咧？我偷咗你部機之後嘅話咧，我可以去拉落嚟啦。我可以咧就 turn on 呢個 flight mode 啦 ，OK。turn on 咗呢個 flight mode 之後嘅話咧，你發現到咧，而家咧 WiFi 又冇啦，5G 又冇啦，乜嘢都冇。咁變咗呢部機咧係乜嘢上我都冇嘅喎。咁如果你萬一真係想去電腦度去 login 你個 same account 啦，你個 iCloud 啦，跟住之後咧，你想 find my iPhone 嘅話咧，你揾唔到啦，因為而家咧你個電話咧係 flight mode，係冇晒任何一個信號嘅。咁但係點解我一個賊唔使解呢個電話我都做得到咧？就因為咧蘋果咧，你有買部機嘅話咧，蘋果咧係一直咧開住呢個功能嘅，而你一定要熄咗呢個功能先得。熄咗佢之後嘅話咧，如果我係一個賊啊，我想咁樣做咧就做唔到啦，因為咧我就要呢個密碼啦，或者呢個 Face ID 啦，先可以做到呢個功能嘅。咁你覺得係咪好安全咧？非常之安全嘅。咁啊點樣做咧？咁我今日就教你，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呢個題目咧，我覺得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啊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要去設定先啦。OK。咁啊去到設定之後嘅話咧，我哋就要拉落去咧，你應該會見到一個叫 Face ID 原密碼啦。見唔見到 Face ID 原密碼？我哋就入去啦。咁咧佢呢一個咧，就會叫你打個密碼啦，咁我就打返個密碼啦。入到去之後嘅話咧，你記住咧要拉到最下邊 ，OK？ 咁你會見到有好多呢啲嘢嘅。而家咧你要睇乜嘢咧？你就用一個叫做咧控制中心啦。你將佢咧就熄咗佢 ，OK？ 同埋咧，如果你再喺下邊咧有一個咧係錢包嘅或者銀包嘅喺呢一度一個錢包嘅。你將呢個咧熄埋佢，因為咧你諗下喎，你嗰個 你個 Apple Wallet，OK？ 你唔使要密碼，我就開咗呢個電話，我就可以即刻可以用噶咯喎。見唔見到呢個錢包咧？本身嚟講咧，你一買部機咧，佢就係開住咗嘅。你要即刻熄咗佢，因為咧為咗你自己安全嘅話咧，你唔想有人用你個錢包噶嘛，啱唔啱？咁做咗呢個之後嘅話咧，熄咗佢之後嘅話，我而家當我一個賊啦。我想拉落嚟啦，咁你會見到咧，而家就拉唔到啦 ，OK？ 因為咧，我哋而家咧係鎖住咗嗰個電話，所以咧係永遠都拉唔到嗰個嘅控制中心嘅 ，OK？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